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聽圖啊，呢個3房單位啦，實用面積710尺。咁呢個單位係3房1套房，再加工人姐房。咁啊呢個位於喺聽圖下呢個6座，比較低層少少嘅。咁通常咧低層咧都會有啊，而家前面後邊呢一個小露台嘅。咁我間再影俾大家睇，唔阻大家啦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嘅價格先。好啦，其實聽圖雅苑咧，我都介紹過好多次㗎啦。咁不過呢個單位咧就重新做過裝修，包括水喉換咗水喉啦，換咗冷氣機啦，廚房廁所重新做過啦。咁就大家可能係換下地板啊，一啲古舊式佢冇執裝修嘅嘢，換嗰啲啫，應該有閒錢嘅。嗱，廚房重新做過晒㗎啦，已經換咗水喉，換晒櫥櫃，換晒雪櫃。喂，入到大門，直望下飯廳。如果我哋樓上嘅單位咧，就冇呢一個小露台嘅，樓下底嗰5層左近啦，就會有呢個小露台啦。咁啊，以為晾下衫啊，都幾強對流風嘅。如果開咗呢個廚房嘅窗。好啦，我哋呢邊望下飯廳。好啦，我哋去到第一個位置就係工人姐房啦。我哋經過走廊就會到工人姐房，因為已經冇工人姐姐啦，而家變咗雜物房。好嗱，客廁重新全部做過晒。而家板背後邊嗰個係窗嚟嘅，可以開到窗嘅，亦都裝咗浴室寶。睡房。好啦，另一間睡房。好啦，去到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重新做過晒啲櫃嘅。嗱，呢一個櫃咧就原發展商交樓標準嗰陣時喺度噶啦，呢個就冇換啦。好舒服嘅景觀。好，主人套廁。哦，呢個單位真係好靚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興趣，可以 call 我聲，電話係90927032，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